Hello Marvin 啊，咁啊又係大戶情報嘅時間啦。咁啊今次咧都多謝我老友啦，咁啊提供咗一匹馬咧，咁啊同大家咧分享嘅。咁啊上一期啦，咁啊老友俾一隻安康萬利大家啦。咁啊有睇邊嘅朋友都有聽到我講啦，就係只要黃寶嚟咧出閘順利嘅話咧，其實咧呢匹馬咧都好有機會嘅吓。咁啊有時啲嘢咧真係好嘅唔靚咧就醜過靚啦。偏偏咧出閘嗰下咧，黃寶嚟就失平衡啦中一中爭啲啊落埋樓，咁啊好彩咧都冇乜事咁啊輸錢呢啲就事少啫人冇事呢一樣嘢先最緊要。不過咧黃寶嚟咧都印象中啦，好似呢啲咁嘅情況咧都唔係第一次噶啦咁所以咧佢自己啦咁啊都真係要小心啲既保障下即係買咗佢嘅朋友啦，自身安全亦都即係自己要留意下啦。咁啊今次啦，咁啊揾過另一匹馬啦，咁啊同大家喺呢期嘅賽事分享，咁啊希望咧可以幫大家收復失地啦。咁啊大家咧記住即係多多支持呢個頻道，支持大戶情報撳鐘仔，俾個訂閱，咁啊睇片俾個 like 留言，分享埋俾你嘅朋友，咁啊就係對呢個頻道最好嘅支持啦。咁啊今次同大家分享嘅大戶情報咧，就喺第10場嘅3班12米。咁啊有匹馬啦，上一次表現幾好嘅，咁啊今次更加有好手啦肯助拳。咁啊戰意一定係有噶啦。咁啊呢匹咧就係7號馬99衛星。咁啊荷爾馬房嘅馬，咁啊今次咧就請到咧麥道朗咧，咁啊幫佢出戰嘅。咁啊呢場3班賽事啦，咁其實呢場馬咧就對手都相當之多嘅求其數一兩隻啦，好似2號嘅米奇6號嘅非凡豪傑等等呢啲馬咧，咁啊都係屬於咧有力嘅競爭者嘅。咁當然啦，99衛星咧呢匹馬，我覺得啦就唔會話差過上述呢兩匹好多嘅。咁啊呢匹馬啦，雖然今季咧就出咗5次，暫時咧就仲未咧贏過馬，但係呢匹馬咧跑1200米咧都非常之準成嘅跑過4次，一次第2，一次第3，兩次第4，咁啊冇甩過獎金嘅，而且咧同頭馬距離咧亦都係非常之接近都係爭1個至到個零馬位咁上下嘅啫。嗱呢匹馬啦，暫時咧就未定到個跑法住嘅，咁但係見到佢啦，無論係喺即係居中位或者後上又或者咧擺喺啲前面3、4位嗰度跑咧，咁啊都有一定嘅表現嘅。咁啊今次咧亦都繼上次之後啦，咁啊繼續排喺個3檔度，咁啊揾到麥道朗呢個好手嚟跑，咁啊我老友講啦，無論喺呢一場啦，想話可能試啲新嘢又或者沿用翻之前嘅跑法，咁喺呢場嚟講咧，其實佢都係咧算係上風馬之一嚟嘅。咁啊今季啦，賀年馬房啦跑呢個短途，尤其是跑呢個田草啦，其實個成績咧都叫做係唔錯嘅。咁所以喺呢啲路程啦，按道理咧應該就唔會點玩嘢嘅。咁啊99衛星啦，咁啊賽前咧亦都做好晒功夫噶啦，試閘亦都見到呢匹馬個走勢咧都好鬆容嘅，所以咧對於佢今個禮拜嘅表現咧都好有信心嘅。咁我老友就話啦，佢哋嗰邊咧 WinPay 咧都會賭呢匹馬噶啦，咁啊希望可以即係齊中啦，大家一齊贏錢。咁啊今次嘅大戶情報，咁啊同大家分享呢匹啦7號嘅99衛星。咁啊就係喺呢個咧第10場嘅3班1200米嘅。咁啊預祝大家啦今期嘅賽事贏多啲。